熟買嘅咧，今年咧就為桃花年喎。咁單身嘅朋友咧就有機會咧發展新嘅戀情啊！用 PS Vita 嘅 Lia 咧，或者大火落雙伴咧等等嘅交友功能咧，就可以隨時識到你心儀嘅對象噶。屬馬嘅咧，今年同時貴財運年喎，咁咧係咁多個生肖之中咧係最好嗰個啊！再加上有桃花人緣相助啦，財運咧就會更進一步，咁就可以買多啲新嘅遊戲啦。屬羊咧嘅運程咧就比較平穩啦，遇到突發嘅事嘅機會咧就唔係好大。咁今年謀求升職或者考試嘅人咧，就會有步步高升嘅機會啊！不過咧，今年咧嘅夫妻關係咧就相沖啦，恐怕咧感情不定啊！所以咧，大家咧可以不妨抽啲時間，例如一齊合作打機打 Socialify 啦，咁咧就絕對可以增進下你哋大家嘅感情啊！屬猴嘅咧，今年咧就為太歲刑合年喎，刑咧即係話是非多咁解啊，合咧即係人緣好喎。咁咧今年嘅人緣趨於咧就兩極化噶，咁中意你嘅人咧就好樂意咁同你過關啦，但係唔中意你嘅人咧就事事針對你，成日同你挑機噶。咁俾我揀同人挑機嘅咧，我梗係揀個惡波嘅 Ascension 啦。咁入邊有多人嘅對戰模式喎，最啱咧就同 friend 挑餐飽啊！